巴厘島最後一日，我哋俾仔仔們一個不留遺憾嘅 dating 機會。依家都可以話對住阿 Tyler 即係互相試一下。行街就唔係要 fuck 佢，咁行嚟做咩？甜啲嘅，係啊，同你個人一樣，係嘛？仲有3 pair 等緊上畫，唔知邊個可以拖住手仔離開巴厘島咧 Congratulations！ 覺得呢個決定應該係啱嘅。我只係想用佢嚟問清楚，或者表達清楚我嘅意願。頭先喺呢度望過隔離投票嘅時候，見到佢望住我投票，好似陪住我咁樣，真係好想透過呢個機會可以解決到我哋之間一啲問號。佢咧即係一直有一啲濃濃嘅愛意啊！咁其實即係對於我嚟講係，我覺得係有即係有唔少嘅壓力喺度嘅。未開始 dating，個局已經搞到咁僵，點繼續啊？咁你知點解我哋出咗嚟個學？因為你投我，我又唔知你係咪真係覺得我係 OK 嘅。跟住雖然我哋話慢慢嚟啦。即係我覺得而家如果真係講開咗嘅話，我希望我哋真係順其自然。我覺得會對大家都，尤其是對你啦，都會好啲咯，冇咁大壓力咯。慢慢嚟之後，我又唔係好 feel 到嗰種 connection， 所以我都開始亂，我都想搞翻清楚我哋咯。你覺得我冇乜嘢俾到出嚟嘅？其實呢一個係我自己喺一啲，即係對於一啲對象上面嘅話，我自己個 approach， 即係我唔會好似阿 Kurt 嗰啲咧，即係得閒就去揼下佢隻手，捏下佢隻手啊，掂下佢身體接觸又成。你有幾可見我咁做？我就算對住 Jason 我都冇。你同 Jason 嘅糖枝頭程度係令我對你嘅解讀唔同。你冇見到我擁開佢咩？其實我想講，其實有好多時候咧，佢行埋嚟，我會特登行開㗎。但係你又唔覺得佢扯喎？啊！喺嗰個 poolside 嗰度，我哋一齊傾偈，咁啊，大家一齊去好感動地去有一啲共識。我以為每件事係慢慢嚟，但係我發覺我嘅慢慢嚟同佢嘅慢慢嚟嗰個 pacing 好唔一致啊！嗱，講真嗰句啊，我係真係 feel 到你有俾到壓力我嘅，你係真係有嘅。而家個感覺好似係而家地球係即係核爆前一刻咁樣嘅，跟住好似我要飛回答你一個 answer 不可咁。其實我係真係有壓力嘅。其實你會唔會覺得我好似做咩都有啲壓力咁樣？即係譬如我唔會啊。其實我哋兩個一齊去跳民族舞嗰陣時，嗰種相處，我覺得係開心係舒服嘅喎。我都覺得嗰個時候係舒服嘅。係啊，但係去到後期去到後期係我話慢慢嚟啦，但係我個慢慢嚟係慢。哇！你個然後你慢慢嚟，你個慢慢嚟係由50揼到落去行路咁嘅速度啊，大佬。喂，咁而家用翻電話線上網唔好意思，佢撈緊佢嘅情緒。又未去到咁，即係我哋個慢慢嚟係呢個，但係你即係而家跑緊50米咁樣啊，大佬啊！你明唔明啊？我有壓力到開始我要你連飲酒都係坐隔離台，跟住因為你個壓力，我真係 feel 到壓力啊！我唔係講笑啊！真係個 pacing 係真係唔啱，我同佢係即係我覺得我要好用力去解釋一樣嘅嘢，又或者可能佢自己對愛情上面嘅 expectation 三觀唔夾。我唔知，我驚我而家係呼吸都係錯嗰種感覺啊！因為有時你 click 咗嗰種壓力嘅時候，就係咁你或者咁我哋咪即係你咪諗翻即係我哋平時 friend 相處嘅時候都係咪真係咁樣啫嘛？食完呢個下午茶之後，佢就發現原來你係放咁重比分落嚟㗎，即係佢覺得有少少我係太多，令到佢有少少驚。
咁呢個我係唔知㗎。Anthony 今日等緊邊個啊 Kelvin，因為其實喺成個 trip 裏邊咧，我諗我係唯一一個咧同佢喺配對裏邊有 connection 嘅人咯。佢又遲到咁經常㗎啦，呢啲嘢係咯，我成日都要等佢㗎啦。攝製隊陪 Anthony 報晒咗成個鐘，連 Kelvin 個影都見唔到。難為 Anthony 仲咁好脾氣，自己打 tennis。唔好意思啊，俾多幾分鐘我，啱啱仆親有啲流血我盡快過去化妝嗰度，唔好意思。喂 Kelvin 啊，喂你慢慢嚟啦，你唔好急啦，你慢慢洗傷口，你 make sure 你 OK 嘅時候先過嚟啦，我哋唔急嘅，好啦，聽見。同 Jason，我係覺得同佢可能即係爭一次獨處嘅機會。佢可能覺得我太過平穩，冇阿 Kurt 嗰啲咁新鮮刺激咁樣嗰啲。諗住第一次一出場嗰陣時就即刻喺後邊嚇佢啊！Hi，今日嚟呢個 market 啦。咁我自己都有啲私心嘅，咁我都想嚟呢個 market 度行下。少少行㗎啦，係咪？仍然仲係阿 Jason 都喺嗰個心裏邊，我唔知點解啊！就算可能最嬲尾喺巴黎呢個 trip 裏邊，最終 match up 唔到，咁我覺得都冇辦法。即係我覺得我 feel up 咗我最嬲尾嗰個 puzzle 嘅話，我覺得對自己都叫做有個交代咯。我覺得同 Ivan 咧一路傾偈咧係冇乜大問題嘅，就係硬係就我唔覺得有特別好有火花咯。過咗尋晚之後咧，我反而有啲驚，有人會再揀我。我而家係第幾個啊？你而家係第3個。係。坐越野車，我又覺得我又冇同你講好多嘢，跟住食嗰個早餐，咁所以我覺得嗰陣時我有冇捉緊即係機會可以同你好好認識佢傾下偈，相處下。就我之前講一開始咧係 Let's be roommates together 嘛，嗰個位咧其實我都係有少少好似應承咗一個 promise 唔到嘅承諾咁樣咯，我覺得我都想講聲唔好意思。冇用㗎，你還翻我得㗎啦。哦，好啊，嚟啊，幾時啊？大魚啦今日。其實都最尾一日啦，今日。你覺得 so far 呢個 trip 咧，你有咩感覺？夢幻、失敗、挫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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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咯，就咁啦。好啦好啦。咁我覺得呢曬 try 咯。咁啊，即係喺巴黎呢個最後嘅一天，我覺得都叫做，我覺得係一個幾美好嘅回憶咯，對於自己嚟講。喂，唔好意思，頭先撲街，你冇事嘛？OK 啊，陰慣咗啦，成日撲街嘅。陰公。估唔估到我約你㗎？都估到嘅，係啊，都估到嘅，係啊。咁你 mark 咗邊個啊？你估下邊個？我估啊 Jason 咯，一定係，除非唔係。我其實咧覺得 Kelvin 係好難 predict 嘅，咁但係我又好 surprise 咧，佢會去pursue Jason 嘅，因為我知道佢其實佢成日都話佢自己唔係好外貌係協會噶嘛，佢純粹就係中意一個人就中意一個人嘅啲感覺嘛。咁我以為我哋有感覺啦，但係佢最終係翻去第一次同我哋所有仔仔相識嘅時候，就揾翻 Jason。咁所以我就 confused 嘅。當你對嗰個人有興趣嘅時候，佢冇有好大反應或者有好大回應嘅時候啦，你一定有啲失望嘅。嚟到巴黎呢個假期嘅最後一晚啦，係時候咧，大家要作出咧旅程完結之前咧一個決定。喺其他11位仔仔裏邊，你會挑選邊一個同你一齊返香港，
繼續發展落去咧 ？Nelvin 出嚟先啦！呢一刻，邊一位係想同 Nelvin 返香港繼續發展嘅？喺我數3聲之後行出嚟，1、2、3。我唔敢直視你嘅，我好努力㗎啦，鼓起咗最大嘅勇氣，希望可以再好好認識。望到你想笑，我覺得好啊，飲杯。恭喜晒！哇，手震。個感覺唔同咯，個感覺就唔似朋友咯。你唔會望住個朋友想笑噶嘛？我諗佢有佢中意嘅人嘅話，其實佢嗰個佔有欲係好大，或者個 protect 都比較大。我某程度上有啲 feel 到嘅。醫保到你，如果有興趣同醫保返香港繼續發展嘅話咧，亦都企出嚟，1、2、3。首先好多謝你呢幾日喺我唔開心嘅時間陪咗我咁耐，我都好希望之後仲可以有機會同你一齊做更多唔同嘅嘢。我覺得愛情就唔一定要一見鍾情嘅，可以好似我哋影菲林相咁樣，由一張白紙慢慢啲顏色湧入去，慢慢形成一張相片。希望可以同你繼續一齊發掘同埋成長。嚟緊多多指教。恭喜晒！認定會揀對方。我哋唔好講出口咯，但係嗰種默契係有嘅。喺密友去到情侶之間係要有一個 commitment 嘅發生嘅，我係非常之期待有嗰一刻嘅發生咯。有請阿 Kurt。有冇任何人想同阿 Kurt 繼續 dating 落去嘅話，就要行出嚟啦。1、2、3。仲有冇？其實咧，第一日開始見到你，你嘅能量都好打動到我，令我覺得好想跟隨你一齊去探索呢個世界。可能中間大家都會有一啲新鮮感，想去探索其他嘢，咁我願意喺度等你。其實我覺得我真係好感謝你，從第一日就開始就一直對我咁上心啦。我覺得呢個係好難得，特別係你喺咁忙嘅拍攝嘅時間入邊都可以抽出時間嚟畫到一幅畫送俾我，又記得住我嘅生日。其實都係好少嘅一份禮物嘅啫，咁樣就俾你嘅。啊！生日快樂！你係一個好有能量嘅男仔，相信你自己係會成為一個好好嘅伴侶。我都希望可以多啲了解你啦。Congratulations， 恭喜晒！有一個人一直企喺你身邊，中意住你，我就覺得我應該要同佢更加深啲了解，唔可以錯失咗佢嘅感覺。即係畢竟有一個話咁中意你嘅人，其實係一個好難得噶嘛。困難我睇到嘅，同阿 Kurt 會有好多困難嘅，好多磨合嘅。我願意為呢段關係去做出一啲妥協嘅。話咁快呢邊全部配對成功，有3 pair 啦。呢邊咧就仲等緊，咁啊請 Ivan。有邊個有興趣企喺佢對面？1、2、3。
講唔到啦，已經。希望我要及時同埋慢慢嚟，可以一直咁樣配合落去。係咯，希望可以繼續慢慢咁樣加深對你嘅認識，亦都俾你感受到同我一齊可以好自在。我咧今日行街嘅時候咧，揾到啲嘢，我覺得好啱你。慢慢嚟。咩嚟㗎？佢隻和牛。咁搞笑。慢慢嚟嘛。係咯，夠唔夠慢啊？呢個慢過電話線。OK， 收咗就得㗎啦。好，多謝。冇特別去準備啲咩深層意義啊、點啊，冇㗎，即係純粹覺得好得意，想送俾你咁樣。唔知你會唔會同我飲呢杯咧？喺呢段時間，我哋相處，我覺得相處得係幾舒服。由最開初，我好直接請咗你食檸檬，然後去到之後覺得相處落好似都唔一定係嗰個感覺都可以試下跟住去下。咁但係，我覺得我哋喺愛情上面嗰個節奏好似，我唔知係咪慢慢嚟就可以做得到。我唔知係咪慢慢嚟就可以做得到。我唔知道我哋係咪可以慢慢嚟就得。咁所以我會盡力試。所以多謝你。多謝你。reject 一個咁即係對你有咁多情感嘅一個人係真係好難好難啊！咁但係我又覺得，如果我要因為佢呢一份鼓起咗個勇氣，而我去做咗一個更加錯嘅決定嘅時候，我就更加後悔咯。我試過追過一個人8個月㗎，which 食咗無數次檸檬，但係如果喜歡嘅咪追咯。我好憎俾人見到自己懦弱㗎，我係好勝珠子嚟㗎嘛，我係可以好 tough 㗎，但係身心疲累嘅 Lori 撐唔住，真係撐唔住。咁跟住，我想請 Kelvin 出嚟。剩低嘅參加者裏邊，有邊一位係希望同 Kelvin 返香港繼續發展嘅話，喺我數3聲，亦都請你勇敢啲行出嚟。1、2、3。Anthony， 仲有冇？Jason。Anyway 啦，我出嚟咧原因咧就係我覺得好多謝你，即係咁多年裏邊咧，冇人令到我有犯到啲少少嘅漣漪。但係我哋配唔配到成功都好啦，我希望你都揾到你將來最啱你嘅配偶。其實呢個旅程咧，我同過好多人都傾咗好多偈，我發覺其實相處得最舒服，我可以講得最多內心嘅説話咧，都係同你講嘅。咁所以我希望
呢個旅程我哋係一齊開始嘅，我哋都可以一齊完結啊！喺收到 Kelvin 嗰個留言之後咧，我都好肯定我其實已經會揀定 Kelvin 嘅。咁其他人點樣睇呢件事，點樣去理解，我左右唔到。Anthony， 好對唔住，我始終都係覺得對你嘅感覺係朋友，同埋我已經有心傷嘅啦。Jason， 我好開心你喊出嚟。I think we share the same feelings。我想再更加了解你多啲。咁我唔只希望今次旅程會一齊開始，一齊結束。而係想繼續再去，一直行落去。多謝 Anthony， 咁亦都恭喜晒 Kelvin 同埋 Jason 配對成功。Jason 係一個完全唔係 purposely 去 impress 你，佢只係提出某啲嘅嘢講下，咁我又哇，我又會識笑喎，我會覺得感覺對喎。感情就係一樣好基本嘅嘢，就係呢啲咯。我喺個配對節目咧，我都好堅持去配對嘅。就算我覺得咧冇明顯嘅勝算啦，喂，點知真係可能中六合彩咧，咁咪試下咯。咁 Jusco 咧你就未出過嚟，你想唔想會有一個主場嘅時間？唔需要啦 ，OK。好，既然係咁咧，咁我哋經過一輪配對之後咧，終於咧係有4 pair 配對成功㗎，分別咧就係 Kurt 同 Tyler 啦 ，Eva 同 Kendrick 啦 ，Nelvin 同 Stone 同埋我呢邊嘅 Jason 同 Kelvin 嘅，恭喜晒大家！咁你哋翻到香港咧就會進入第2階段啦，個別 individual 嘅 dating 嘅時間嘅嚇。咁至於配對唔成功嘅都唔使失望嘅，相信你哋一定都會揾到你哋嘅 Mr. Right 嘅。OK，cheers！真係好煩。行開啦，我哋採訪啊！行開啦你，嚟個深啲嘅擁抱啦，唔得。Anthony 走咗出嚟之後，我聽唔到你走出嚟嘅聲，我係好緊張，我以為你決定咗唔走出嚟。點會咧？我好開心你2個配對到，即係靚仔同靚仔。我未食嘢已經反胃啊！呢度12個人啫嘛。我係佢哋嘅 Steve 啊。如果第日佢嚟香港揾我哋玩，要揾我哋啦，唔好淨係得佢。如果你問到我佢哋翻香港會點啊？我覺得都好難講，因為始終大家喺呢度嘅時候係成個環境啊、氣氛啊，將所有嘢推到去最高峰啦。咁翻香港面對現實啦，我覺得係有隱憂嘅，亦都有啲風險嘅。唔知真係要睇每個人嘅性格，要睇繼續落嚟佢哋嗰啲 dating 點發展。